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阿榮的石器時代啊！咁啊嗱，之前咧有一集啦，就提到啦，呢個連點程式啦，有個缺點嘅就係佢會自己彈咗出去視窗嘅外邊。咁啊嗱，呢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呢？咁啊，你去而家上網又 download 個嘢叫 Easy Full Screen 嘅嘢啦。咁啊嗱，你而家就將呢個一掣撳去。咁啊拉去你想要嘅視窗度，咁呢，之後呢，你再撳 full screen， 咁咪就已經見到即係 full screen 咗噶啦。但係有個問題啊，就係你 full screen 咗呢，你係一定係始終都係拎機嘅。但係咁你哋而家依個時候，你再用連點嘅呢，嗱，除咗你唔計佢咁拎機之外啦嚇。咁嗱，你而家用連點呢，佢係自己係唔會褪咗出視窗出邊嘅，你係唔會發生一啲視窗會喺呢啲地方度出咗去啊呢啲咁樣嘅問題。但係你即係有陣時可能有個問題嘅就係另一個問題就係你可能呢，佢會即係佢可能撳咗下邊呢度呢堆啦，咩地圖啊、狀況啊、寵物啊、道具啊、郵件啊、相簿啊、系統啊呢啲咁樣嘅嘢，咁就可能會就停止咗啊。咁同埋咧，其實你發覺咧都非常之力機嘅。咁啊，呢個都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問題嘅。咁啊，所以係咪真係可以掛得到咧？始終你同外掛比咧係爭好遠嘅。外掛佢可以自己 set 定個路徑行去邊，你係唔會係撞石壁啊，亦都係唔會話俾佢教力機啊咁樣嘅情況出現。咁呢個情況喺你唔用外掛嘅時候，你起碼都仲叫做有嚿嘢可以用下啦。但係呢嚿嘢其實即係始終你又要即係你鎖咗屏會比較好啲咯，我覺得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即係而家咁叻嘅情況，其實可以掛到幾耐，真係唔清楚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大概叫做有得掛住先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嗱，你見佢係非常之慢，跟住佢又好慢咁合翻埋，咁樣咧，你咧就可以又繼續開始咁樣去喐，咁啊繼續行，繼續掛咁樣，就係咁啦。咁但係真係好鬼死力機，睇下我可唔可以嘗試下揾到第二個方法啦。咁啊，大概呢個方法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呢個解説又完啦。咁啊，講到好似為止啦。咁我希望我盡快揾到一個好啲嘅方法解決個問題。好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但係你應該唔容易話就係咁啦，好似我咁撳翻多次 full screen。咁啊，下次見，拜拜。